嗱，而家咧阿晶咧就翻咗嚟肇慶呢邊發展啦，帶你哋參觀下我哋肇慶呢個倉庫嘅環境。呢條片介紹得好詳細。首先呢度係位於肇慶工商大學嚇，入邊有體育館啦，有水立方啦，有圖書館啦，全部都係投資幾千萬，即係呢度嘅項目20幾個億，相當較細。有幾大呢？我就唔知啦，反正就好大。大到啊，真係我自己都行唔晒。如果真正要每一個角落行晒，起碼要行足1個月。嚟，首先大家可以見到，我哋呢度嘅個商區裏邊呢，喺校園裏邊呢，有肯德基嘅，見唔見到？即係呢個唔係山寨版，真真正正嘅肯德基喺呢度，係咪？過嚟呢邊飲食嘅餐飲一條街，專門啲嚟招呼啊接待我哋啲學生嘅內部嘅學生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有撈麵啦，喜茶都喺呢邊，過嚟睇睇。呢啲學生咧，佢哋自己平時落咗課咧，就自己會揀佢中意嘅食物茶飲啊，過嚟呢邊嘅消費㗎啦。見唔見到喜茶係咪？咁啊有電梯啦嚇，呢度係屬於3樓，一路過全部都係，包括那個米雪冰城全部都有，都是學生嚟啦嚇。咁呢度咧，除咗係只有內部嘅學生入到嚟，就係我哋公司團隊啦。所以呢個得天獨厚嘅優勢，黃中帶靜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帶你哋參觀一下我哋嘅倉庫，見唔見到啊？網球場、足球場、籃球場應有盡有嚇。聽講呢度咧，學生去到2萬幾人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過嚟讀書嘅咧，可以過嚟打個卡，簡稱叫做歐式嘅貴族學校。咁啊嗱，呢條係絕對唔係廣告嚟嘅，純屬一咁靚嘅環境咧，發自內心嘅推薦。到2樓咧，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就有個等休閒娛樂嘅桌球室，見唔見？係啦，平時咧我哋攞咗直播之後咧，就喺呢度打下桌球、篤下波咁樣。再過嚟一路過去，全部都係餐飲。2樓係特色餐廳，3樓咧就係啲網紅嘅一啲連鎖餐飲，肯德基、麥當勞啊、星巴克啊都有嘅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唔逐一介紹啦。剛才錯過咗電梯，我哋行樓梯，跟住落嚟落倉庫啦嚇。1樓係我哋嘅倉庫。好，當然啦，呢度有個密碼門嘅，上邊咧學生係入唔到嚟嘅，密碼唔可以睇。OK， 開咗啦，小心夾手。係啦，呢度就我哋嘅直播間，呢度一個飲茶嘅酒水區啦。過嚟呢邊，此情此景係咪好熟悉啊？呢個版本呢個模板咧 copy 我哋東莞公司咁樣嘅場景直播間。嗱，小龍哥而家失業啊，都過嚟做中控。我電話呀 ，OK。我哋係3C 數碼專區，不過過嚟呢邊先嚇。咁啊呢度有個中央廚房，因為咧啱啱搬過嚟咧，垃垃雜雜好多嘢未擺設好，你見到啦，沙煲罌罉乜嘢都有嚇。咁啊呢邊咧就係一個接待室office。莫總你好。公司領導嚇，呢啲先係大領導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叫做咩咧？本地生活嘅一個探店代營運嘅一個工作室。新嚟嘅靚女，過嚟睇下，O 唔 OK？未化完妝啊？係好靚女啊，好高嘅，企起身睇下，你睇下幾高？佢有啲怕醜啊，未化妝。你咁靚怕咩啫？素顏都靚啦，係嘛？過嚟呢邊，好啦，呢邊就有好多啲。玩具車啦、單車啦、摩托車啦，各種嘅家庭電器啦、冰箱啦、洗衣機啦、榴蓮嘅車厘子，仲有3C 數碼嘅一啲咁小家電啦，破壁機、豆漿機、空氣炸鍋啊、電飯煲啊咁。過嚟呢邊，好大好大。咁啊，對面仲有呢啲係日常家庭嘅生活用品啦，鹽米、柴油、醬醋茶，仲有滋補啦嚇。咁啊，以後咧，我會抽更多嘅時間咧。就翻到你呢度肇慶同大家去直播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係屬於家鄉係雲浮啊、肇慶呢邊噶嘛，所以咧我計劃今年咧就要翻嚟家鄉發展，扶能下家鄉。咁包括咧，我哋同呢個工商學院裏邊咧，亦都有一個校企合作。咁上面咧有個專門嘅學習直播一個咁樣嘅科目。咁佢哋係負責係理論上嘅一個知識。分享啦，我哋就負責提供一個實戰嘅一個平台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加入我哋團隊咧，又或者有啲農產品、物美價廉嘅商品，亦都可以聯繫阿晶，同你哋一齊合作。出嚟呢度環境仲靚，冇錯啦。哇！你睇下，一排過就係我哋嘅倉庫啦。唔知幾多卡，大概20卡到吧。你哋出嚟，幾靚啊！你睇下，所以肇慶真係一個山清水秀、北
回歸線嘅一片綠洲，大自然嘅氧吧，空氣特別清新。I love 肇慶，我愛肇慶。歡迎大家嚟到肇慶發展，見唔見到上邊有鐘樓？呢個就係我哋嘅地標啦。以後過到嚟呢，見到呢個鐘樓呢，喺呢度停車，直接入嚟飲茶咁 OK 啦嚇。好，再見，入直播間見。